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專幫大家檢樓嘅小陳。今日咧，我一朝早翻到公司咧，收到我哋公司嘅法拍房部咧 send 咗個 email 俾我。嗰個 email 個內容咧就係上水天聯有間法拍房買入嚟嘅時候係1萬蚊尺，今日賣翻出去係實用面積1萬蚊尺。究竟有幾順？我哋而家即刻過去望一望先。呢個單位咧實用大概係200平方米，我哋先入到嚟嘅話咧就係一個巨大嘅飯廳，然後向前步行2級嘅話咧就係客廳。咁客廳咧大概咧可以容納到10至15個人左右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咧再步行多2步嘅話咧就係原本個花園嚟嘅。咁但係咧原業主咧就將佢改建咗一個功能房，係啦，就方便娛樂啊嗰樣嘢。睇完下飯廳之後咧，我哋就入到嚟廚房。廚房咧係一個傳統嘅西式廚，有呢個中島啦，亦都有中式嘅廚房。咁另外咧呢一邊咧亦都有一排大櫃嘅，而呢個廚房咧亦都係可以直出花園，係俾你咧朝頭早嘅話咧，同一家人煮完個早餐可以出去花園度慢慢享受嘅。上到嚟寢區咧1樓嘅話咧，左手邊呢邊咧就係主人套房。咁呢個主人套房咧個位置咧係非常之好嘅，係朝南向嘅。咁一到嚟主人套房嘅話咧，左手邊咧就係一個衣帽間，右手邊咧就係一個king size床嘅放置嘅位置啦。咁另外嘅話咧，呢邊咧亦都有個洗手間，都係做翻乾濕分離同埋雙洗手盤設計嘅。睇完間主人房之後咧，一出主人房右手邊呢度咧就原本一個家庭廳，咁但係因為咧業主住嘅人數眾多，咁咧就所以又改多咗一間睡房嘅。咁睇完嗰邊之後咧，另外望埋呢兩邊嘅寢區啊，左手邊呢一間咧就係一間小朋友房嚟嘅。睇完另一間睡房咧，呢一間睡房嘅話咧，就都係一個套房嘅設計，咁亦都係會望翻去花園嗰個方向嘅，景觀亦都非常之好㗎。好，今日同大家睇住咁多先，想知道個底價究竟有幾多，麻煩喺下面留言同埋關注我啦，多謝晒。